區壁報版1:33 100分生活圈社區壁報版。你好，我係鄧佩欣，我係黃依欣。咁啊，現場咧亦都有一位嚟自呢個社區嚟緊有一個嘅活動叫做 The Host 慈善羽毛球比賽2026，其中一位嘅主辦人之一啦。咁喺我哋現場啦，咁我哋歡迎 Goodwin Han。你好啊 Goodwin。多謝兩位主持多謝100分生活圈嘅邀請多謝你哋。多謝晒吓，咁啊亦都咧同時都係 The Host Badminton Group 嘅呢個創辦人啦。咁Goodwin啊，因為咧我先同你傾偈時咧，哇其實你都打羽毛球咧打咗好多年噶啦，咁同埋你一直以嚟咧都有好推廣呢個羽毛球運動嘅，咁你好似乎都特別係即係中意運動啊同埋羽毛球啦，咁而亦都好希望咧可能你將運動呢樣嘢聯繫埋社區啦。所以今次你哋咧亦都同埋咧 Alien Camel Creative 啦隱世外星人咧就共同咧就係舉辦咗呢一個 The Host 就係慈善羽毛球比賽啦，同埋都係做善事嘅係嘛？支持一個嘅摯愛中心 Church Integrated Services 嘅話係嘛？正確啊，冇錯。其實咧我哋羽毛球比賽咧我哋一直都有做嘅，咁無論係做我哋自己 in-house 嘅tournament 啦，或者係公開比賽咧，我哋有做嘅。特別喺呢2年我哋特別係盛大去做啦，今年係更加係 double the size 係去做啦，感恩好多大家嘅支持。而我哋每年咧我哋都會自發性去選擇唔同嘅 non-profit 嘅團體咧，我哋支持佢哋嘅。上年我哋譬如好似上年我哋支持咗Crime Stopper York Region 去支持佢哋啦，今年我哋係支持呢個摯愛中心嘅。咁點解會選擇支持即係選擇呢一間嘅機構咧？我講少少嗰個諗法嘅源頭啦。咁其實我哋每一次咧都睇社區入邊同埋人士嘅靈感啦，話俾佢聽佢哋嘅需要啊。譬如好似上年我哋特別感覺到好多嘅結案啊，好多嘅係break in 啊，咁所以我哋選擇咗係呢個 Crime Stopper York Region。今年咧有好多人咧好主動話，喂，你哋原來係羽毛球以外更加想推廣係做一啲係 community service 嘅。咁我哋有好多嘅，譬如有 autism 有智障嘅小朋友都好有需要，就提到摯愛，特別摯愛喺呢2年係更加嘅活躍明顯，我一睇到啦。咁所以喺呢個機緣巧合，我哋就係一拍就即合啦。OK， 咁亦都可以幫助到好多即係社區上邊我哋需要關注到或者我哋忽略咗嘅一啲嘅團體咁樣啦。咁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哋嘅活動咧？當然個主角就係個運動啦，咁羽毛球啦。除咗羽毛球之外，首先介紹下你哋當日即係有幾多人一齊參加先？我哋咧係128個 player 嘅，咁我哋並且咧係其實大家會見到咧，我哋全部都係濃縮1日過去打。如果你打個比賽，你就知道分開嚟打好辛苦。哇！你有好多個 court 添喎，係咯，12個 court 嘅其實。我哋喺 Ken Sport， 如果大家認識就係喺Denison 同埋係 Kennedy 交界嘅。咁我哋包咗成個場12個 court 嚟去打嘅。係咁嗰日咧，其實真係嗱，首先咧，你球員已經咁多啦，全日嘅賽事啦。咁但係你哋仲要唔淨止係羽毛球喎？冇錯，我哋入邊當中好多元素嘅。咁我哋有3樣嘢啦。第一就係當然係推廣羽毛球啦。第二個就係幫摯愛去籌款啦。第3亦都係推俾一啲嘅機會俾係本地去唔同嘅人去推廣佢哋自己啦嚇。咁變咗我哋入邊又有抽獎啊，亦都係有係唔同嘅攤位啊，有攤位遊戲啊，甚至係有一啲球員最需要咩咧 chiropractor 所以有好多元素嘅。係咁，同埋頭先咧，因為係啦，聽到你講啦，咁亦都係慈善啦，但係做慈善又有機會抽獎，咁都好特別喎。其實我哋有好多大家係捐出唔同嘅禮品，咁每25蚊嘅捐款，咁當然呢啲捐款係全部直接透過嗰個籌款嗰個嘅連結係直接去咗 charity 啦。咁每25蚊嘅 donation 咧就會有一張抽獎券，咁就可以進入呢個抽獎lucky draw 㗎啦。咁相信你哋個獎品亦都非常之豐富啦。咁有好多朋友都係因為聽到有慈善嘅，其實大家都好出力去幫手啊，所以就吸引到咁多人一齊去做成呢一件事。咁想問下，即係當日咧，除咗係大家即係運動員啦一齊參與之外啦，有冇啲社區嘉賓會出席嘅咧？有啊，有好多嘅係 community leader 會嚟到啦。咁當然唔少得摯愛入邊有幾個嘅係核心嘅嘅人士啦，更加係會有啲市員會嚟到啊，並且係市長啊，佢都會嚟嘅。
咁喺呢一個未來啦，因為我知道你哋就一路以嚟咧，都係唔單止話淨係一個羽毛球比賽啦，你已經係今年都唔係第一次啦，頭先你都講啦。咁但係仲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嘅活動，其實都好希望咧連結埋社區。咁不如又講下你哋嚟緊會有舉辦啲咩啊？嚟緊啊！我諗咧呢個咧，我暫時賣呢個關子先。咁但係咧，我呢度首先我要推崇一下Aileen Campbell Creative 啦，特別係我今次嘅呢個拍檔阿 Max 咧，咁佢做咗好多唔同嘅活動推廣啊，咁樣嘅。咁譬如好多嘅，無論係頭先話社區連結啊，或者甚至係去有唔同嘅committee leaders 啊，種種啊，都係佢去點樣連結佢哋嘅。咁所以大家都拭目以待。大家見到我哋上年到今年一路以嚟去做嘅咧，其實係非常之係 consistent。我哋都係一路每年都係做兩個慈善咁樣做嘅，所以大家拭目以待。OK， 其實已經係好好啊！真係啊，即係要一年搞2次呢啲活動，仲要係我相信個規模都好似你咁講啊，包咗成個場咁12個 court 一齊打咁樣啦。咁你個組織啊，你哋嘅計劃都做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如果即係聽眾聽到，咦呢個嘅 The Host 慈善羽毛球比賽，首先如果要參加會唔會太遲？有冇得即場報名啊？咁樣又或者即係可以嚟，會唔會有得觀賞嘅咧？有冇觀賽㗎？我講就分開啦。頭先你嗰度有大概2-3個問題。第一樣嘢咧就係其實128人已經飽滿，感謝大家嘅支持嘅。咁但係我哋已經係進入咗係 waiting list， 係有人喺 on waiting list 等緊，希望有人係 touch wood 打唔到啊！咁多謝大家支持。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絕對歡迎嘅。好多人問，喂，咁我哋入到嚟使唔使買入場券啊？我話唔使。我話不過如果你係有心有感動嘅，你支持至愛，你直接去到至愛嘅嗰張嘅台嗰度去支持佢哋捐款得㗎啦。但係歡迎大家入嚟咧，因為好多朋友其實都中意㗎嘛，跟住除咗中意打都中意睇㗎嘛。冇錯，係絕對係啊！一定會好激烈嘅。你諗下，我可以話俾你聽，嗰日係講緊作為球員咧，就算最差啊，你都係有8場嘅比賽打嘅。咁跟住你諗下，我有128人，我上年32 pair 人，64人都講緊打咗100幾場。咁你可想而知，200幾場賽係走唔甩嘅。咁嗰個時間由幾點去到幾多點啊？時間咧，如果真係由 registration 去到係揭幕啦，咁大概係去到5點半到嘅。咁所以一路係咁冚冚聲咁打㗎啦。打開波嗰嘢嘅人就知道啦，寧願快脆一日都吞1個鐘2個鐘去打，凍晒就唔係嗰回事㗎啦。肌肉都辛苦啊！係咯，朝頭早幾點鐘開始啊？頭先你話我哋呢個registration 咧就係8點3到啦，但係真正個 opening ceremony 咧就係9點鐘開始噶啦。至於嗰個嘅實際嘅比賽咧係大概9點8個字到啦。哇，差唔多10點鐘打到5點鐘喎！哇，好犀利！好嘢好嘢！我見到阿 Goodwin 咧，即係2隻手都係非常之強勁嘅臂彎啊！我相信咧，即係因為如果你去過啲羽毛球場，你知道咧，哇！大家啲扣殺係好勁，啪落去咁樣，大家即係相信到時嗰個嘅狀況咧，會係大家好激烈啦，好多汗水啦，咁亦都係為慈善出嘅汗水係特別亮麗嘅，咁啊，亦都祝你哋嘅活動成功啦！感謝你。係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即係想了解多啲嘅，會唔會有 website 啊等等？絕對可以嘅。嗱，我呢度稍為去推廣啦。咁我哋感謝大家嘅支持咧，我哋已經去到尾聲㗎啦。所有嘅籌備，咁我哋呢度永遠唔會停嘅。乜嘢咧？係希望大家繼續嘅支持 Church 嘅呢個嘅籌款嘅活動嘅。詳情咧可以去到 www.thehostbadminton.com 入邊咧就有齊晒所有連結㗎啦。咁我想提一提呢度，稍為鼓舞下大家。我哋嘅抽獎大獎咧，呢個慈善抽獎大獎咧。大獎係58寸嘅電視機嘅，為咗鼓舞大家。當然我哋有成超過40幾50份另外嘅獎品俾大家抽獎嘅。OK， 今日真係好多謝阿 Goodwin 啦，同我哋講咗呢一個咧咁有意義嘅羽毛球比賽啦嚇。咁希望大家如果中意嘅，亦都可以去睇下，同埋咧去支持一下嘅。今日多謝晒，感謝你兩位主持人。好多謝，拜拜。拜拜。